好，而家為大家直擊報道嘅就係聖保羅書院史丹頓 semi-final match 7B 對 Staff 嘅。好啦，喺熒光幕上而家出現咗今次出賽嘅陣容嘅，可以見到 7B 嘅陣容啊。Staff team 嘅陣容咧係吹嘅啫，就唔知啱唔啱嘅。上次對賽 friendly match 比數係5-5，但係6對5嘅。咁睇下今次史丹頓唔 friendly 嘅啦，睇下會點啦。喺而家呢個時候，大家睇下我哋 7B 班嘅主將。係慢慢 zoom 埋去。搶嘢！貴啲啊！貴20%啊！真係靚仔啊！喺比賽開始之前，我哋去客戶嘅説話。如果你好想變到好似大嘴咁靚仔嘅話，就記住買包入麥精飲下啦。你今日飲咗未啊？本節目由敍利亞可樂公司贊助播出。好啦，而家兩隊嘅球員咧都出晒場啦。大家見到白衫對藍衫嘅，係。啲觀眾幾熱情，3分籃球賽邊度打？聽日啊，唔係今日。關你事？係冇錯，3分咩好好嘢啊，係。好啦，開始啦，正式。冷係好 friend 咁樣。真係佢唔考。點解就可以上好困難啊！發覺呢個。咁我應該望熒光幕好定係睇真嘅場？我想睇真。我都唔知望邊個。熒光幕邊啊！喂，唔好睇喎咁樣。喂，你冇 zoom 咁近咪？zoom 到好遠㗎，係都要轉㗎。即係大家抽一陣間，大家換。係啊，抽啊！我食唔到飯喎。阿秋，我錄住先啊。係先。相機好難影嘅，所謂啦。哇！有烏蠅啊，好大隻添。哦，冇得食啊，報銷啊。即場街啊！真係有啊！影到啊！影唔到。唉，冇得食，咁樣，我幫我咁樣嚇。喂，做咩啊？烏蠅蟹嬲咗。喺廚房邊嬲嘅，路邊尖佢，但係睇到。要個分啊！攝石人。係咪都服啊？咁你梗係有錢先。係啊，我冇隻腳就好吹㗎。我抽你個頭啊！抽你個頭！佢小明咧係
係啊。嗱，開始有啲火藥味啊！我想睇波，我抽到啦，自己教啊！好撚危險喎！或者有問題。我睇唔到嘢喎，不過我都教好咗先。都要轉一轉先至。我又唔夠快啊，跟唔切個波啊！點解就好似鴛鴦嘅呢隻？啊，今日嗰條狀態好好啊！好難啊，追個波，所以你做。我係喎，喺上面影啊，好啲咯。低啊！有黑板跌咗落嚟。哇！學佢寫。第一次攻門啦！但係估唔到原來啲 staff 咧都係咁鬼死狼。嗌你旁述啦屌！哎呀，講咗出口添。哇！呢個都唔知係咩 staff 嚟嘅，學校掃地嘅，哇！硬上，好慘啊我！我想問下，如果個波散咗個機會點㗎？係我會幫你掩你會賠錢。嚇咁都要我賠錢啊？係啊。你冇打出喎，陳家興好似扮到係自己嘥咗個機會啊！其實根本都冇機會。你睇佢個樣幾失望，幾自豪啊佢樣。哎呀，好型啊！哇！啲老師真係有仇報仇啊，好似。佢踢人多過踢波喎。暴力足球。睇下嗰位
不幸嘅球迷啦，我哋不幸嘅球迷啊，平見唔理啊。唔緊要啊，你不知道啊。哇！想射啊！大嘴，1、2、3啊！大聲啲啊，聲啲。你叫齊人先啊！今晚有咩事啊？喂，大嘴，大嘴企起身。喂，嗌聲啲啊！做咩啊？聽大嘴。大聲啲啊！聲啲！屌你仆街嚟嘅真係！大嘴啊！你好差啊！拉嘢。壞啊！嗰度啊！狀態大用啊！嗰度。好啊！哎呀！好啊！你配合拍攝咪得？啊，不過都好啊，咁樣望。係啊，近啲啊。係咪有女而家就唔肯嗌啊？係啊，係咪有女而家唔肯嗌？好心機啊！咪玩啦！唔緊要啊，唔好俾佢哋自豪啊！好啊 ，stop 嘅一次負碌攻門。大黑細啊真係！喂，1、2、3，雙機！嗌學生啊嘛！呢個人睇嚟要去睇下醫生，要食下藥真係。咁鬼死狼！呢個啊！哇！一輪嘅攻勢啊 ！Start 似乎都有啲虛火。係啦，記下。1、2、3，雙機！而家幾失敗嘅雙機師啲人啊，你真係大嘴啦都係。小病啦！我嗌學生晚上啲啊！學生加油啊喂！哇，到你啦！係咪學生加油？喂，學生會啊！唔好學生，學生加油！喂，你繼續錄啦！喂啊！我嗌嘛！你負責睇啊嘛！喂，嗌學生加油！學生加油！加油！嗌啦！好，咁咪嗌喎！關歪咗啊！點樣扭㗎？咩個鬆啊？好驚啊！你月亮搞。
喂，嗌啦，係啊。咁呢度情況係1、2、3，好加油！喂啊，歪咗啊！歪咗啊！我知啊，你扭鬆咗呢度再搞。好多啦啦！我又唔得掂。到你啦！三分邊啊喂！好啦，好，係，1、2、3，三分邊。唔得啊！我控制唔到部機啊！我玩。我玩。小心啊！我驚佢跌啊！你啊，初診嚟咯。你走佢啦！我哋擘大啲佢咪得咯。係咯。邊個做旁述啦？好啊，唔好啊。哎呀，太慘啦！歪晒。係咯，歪咗喎，點解？阿秋上車你食啦。我就係唔識點點樣 zoom 㗎？我冇 zoom 過啊。呢個啊，你追個波都追唔切。一隻面睇住波兩邊，我唔知咧，仲喺度不過哇，好近啊！見到 Matthew 喎。喂，唔係我講㗎，佢講。場完啦。有時候聽下客戶嘅説話。節目由敍利亞可樂公司贊助播出。聖保羅主辦。波兜啊！影下啲觀眾先。邊度啊？影咗啦！球員嚟啊！隊長嚟㗎！我而家見到今場後備上陣嘅係咪後備準備受傷嘛，影響啲節目咧正選。嘅隊長梁敬堯啊！淨係望佢嘅背影都真係電死人啊！真係。攞翻嚟攞個牌。好，影一影三分邊先。我哋有嗌啦喂！我哋有嗌啦喂！好多我哋熱情嘅觀眾。哎呀，慢得滯。你個頭啊！你太慢。我意思啦，阿秋。我驚轉得快得滯咧，會跟唔到喎。矛盾啦！依
家燒住矛盾啦，跟住啊！你幫佢踢人啦！你仲未嚟啊？呢個我冇理由咁細都得到咁多。我仲咩啊？跟唔切啦，慘啦！歪歪，你唔好影咗成個場都冇波啊！你個頭啊，行開啊！你個頭啊，褪後啲啊！哎呀頂，點解咁嘅？揾唔到波。Matthew 準備主射呢個罰球啊！喂啊！冇酸到停啊！你酸埋。喂，小平嗌下啦，小平。大嘴啊！喂，大嘴，嗌啊喂！1、2、3，射啦你！9條友舉晒手。接力啊，好攰啊！點解歪咗嘅？點解歪咗咁嘅好似？你自己喐㗎嘛嗰度。
可惜頂得太硬，太正啦！一定投過我。係啦，大隊。我仲有幾耐？自豪啊！有機會啦，出嚟啦！而家仲有時間。一早應該3秒上前。Hãy subscribe cho kênh Ghiền Mì Gõ để không bỏ lỡ
啲唔緊要。唔係入咗㗎啦咩？開始反攻啦！而家 7B。哦，又有一個好緊。7B， 我仲有3分鐘啊！3分鐘啊！開始拖延時間啦！球迷開始起哄啦！快啊快啊！咁耐啊，使唔使抌？有機會，有機會。執啊！快啦！唔上啦，費傑！揾人入去啊嘛！
又拖完時間啦，staff。快走啦！時間冇多啊！唔緊要啊！好波！喂，聽日先開。呢個先衝老豆啊！加油啊！係啊，咁冷啫。好波！哎呀！屌！仲有半分鐘都唔攻埋上去。肥傑啊！肥傑啊，上啦！喂，唔好拖延時間啊！哎呀！有冇咩冇？完場前半分鐘啊！好波！